唔同嘅病人都有唔同嘅需要，我哋做嘅嘢就係幫助患者重拾幸福。我哋係大家幸福嘅守護者。好多朋友咧話：哎呀，我自己冇咗牙，或者屋企爸爸媽媽冇牙，咁我哋應該點樣鑲牙？選擇邊種方式會更加好呢？如果不幸真係冇咗牙齒要鑲牙，咁我哋就鑲牙要分幾種，譬如冇咗一隻牙，或者冇咗好多隻牙，或者全口牙都冇晒。咁我哋嘅鑲牙方式係會唔同嘅。咁第一個如果係冇咗一隻牙呢，而家咧係建議大家種牙咯。冇咗一隻之後呢，我哋就會喺嗰個牙骨嗰度鑽個窿，擺個釘入去，跟住就種翻隻牙。呢個係比較簡單。咁過去20年前呢，可能就會直接將隔離嗰個牙磨細佢，跟住做翻3隻牙咁樣。呢個話咧損傷牙齒係比較嚴重嘅。咁我哋而家係唔建議大家做呢啲傷害自己牙齒嘅方式，我哋建議大家係用種牙嘅方式。咁如果係多隻牙冇咗，或者成口冇咗，咁我哋會點算呢？咁我哋首先咧係評估大家身體嘅條件。如果身體條件係 OK 嘅，譬如血壓、血糖啊，身體冇咩特殊嗰個情況，咁我哋就會建議大家做全口種牙嘅。譬如呢一個伯伯佢就種咗全口牙。咁我哋愛康健同其他機構點解會覺得收費有少少高呢？係因為我哋呢一副牙係會做試啤放喺度。咁到時如果萬一啲牙有特殊嘅情況翻嚟呢，我哋係會同你再裝翻上去。咁口入邊嗰一副呢，就拆咗落嚟，我哋攞去加工廠嗰度進行維修嘅。咁呢一 part 係唔收費嘅。咁如果係牙齒個骨頭條件唔係咁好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做活動牙。譬如老人家好驚種牙啊，或者經濟條件唔係咁好啊，或者骨頭條件又唔係咁好，咁我哋就建議大家做呢個活動牙。咁第一個係美觀啦，第二個係你唔需要走咁多次，譬如喺香港過嚟深圳嘅話，可能個次數比較多。咁其實我哋係比較建議你呢個一次選擇1日，當日即時可以有鑲牙嘅呢個方式。咁更加有利於你嗰個適應，同埋唔會令到你太耐冇牙咁辛苦咯。